大家好啊！今日嚟到國貿站，就想帶大家由國貿站行到去呢個雲上水會。咁雲上水會呢，就喺個嘉盈拿廣場嘅6樓6020，24小時營業，喺度提供埋微信客服嘅二維碼。玩食瞓頻道係提供一啲大家可能好熟悉，又或者係完全唔知道嘅娛樂資訊俾大家。我哋除咗設立咗我哋嘅 TG 頻道，亦都為大家帶嚟微信客服嘅優惠。客服會提供唔同場所嘅報價同埋預約服務。大家記得加我哋嘅 TG 群組同埋微信客服，享受更加多嘅優惠詳情。咁我哋就帶大家嚟咗先。中意我哋呢條短片嘅話呢，可以俾翻個 like 啊！覺得有用嘅話呢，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我哋係一條全職嘅頻道，好需要你嘅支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我哋而家開始啦。首先我哋嚟到呢個國貿站，然後呢就去揾呢個 A 出口。A 出口，人民南路東側南。然後呢我哋就會進入呢個金光華廣場嘅負2層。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行到嚟呢個位置，我哋見到左手邊嘅扶手電梯呢，我哋就轉左，然後呢，我哋呢就會乘搭呢個扶手電梯上去上面負1層。上到負1層之後呢，我哋轉右，然後呢就喺個玻璃門行出去，跟住繼續向前行。咁我哋離開咗商場呢，出到去露天嘅地方啦。行到嚟前面呢，我哋見到前面有一個扶手電梯。跟住呢，我哋繼續乘搭呢個扶手電梯呢，向地面出發。咁我哋呢，離開咗電梯之後呢，我哋就上返地面嘅啦。前面呢條路就係人民南路，我哋轉左，跟住呢繼續向前行，沿住人民南路呢繼續向前行，往呢個嘉盈拿廣場嘅方向出發。咁大家返大陸行過街都知道啦，好多路整嘅，我哋行唔到直線嘅，但係呢都係可以呢繼續朝住同一個方向呢繼續向前行去我哋嘅目的地嘅。行到前面呢個位置，我哋轉左。咁呢前邊就係呢個嘉盈拿廣場噶啦，咁我哋靠右邊繼續向前行。嚟呢個位置我哋轉右，然後繼續向前行。跟住嚟呢個位置我哋轉左，跟住繼續向前行啦。咁望一望前邊呢個升降機呢，而家我哋就係搭呢個升降機上去噶啦。咁行到前面呢度呢有2部電梯，咁嚟到之後呢，我哋撳一撳 lift 先。準備咧搭電梯上去，入咗電梯之後，我哋撳落2樓。咁出咗 lift 之後咧，我哋咧喺呢個右手邊咧就會見呢個雲上水會嘅入口噶啦。咁門口咧亦放住咗呢個收費表喎。咁好啦，我依家咧就帶大家行入呢個雲上水會入邊咧，睇下內部嘅環境係點樣嘅先。咁接待大堂呢，光線係非常之充足嘅，係走呢個簡約風嘅路線，亦都有2張台呢，同埋好多位置呢，俾大家喺度等朋友嘅。亦都有張貼呢個 WiFi 嘅密碼，方便大家使用呢度 WiFi， 仲可以喺度買埋個更優惠嘅美團先行入去。之後呢，就帶大家入去男賓部睇一睇先。咁男賓部入邊嘅 locker 呢，數量都有唔少嘅。而更衣區呢，亦都會有分3個地區。喺度呢，如果以一次性嘅衣服呢，要75元。洗面盤有2個，用品非常之齊全。廁所有2格。咁淋浴間呢，總共有7格。咁裏邊呢，亦都係會用一啲大支嘅沖涼液同埋洗頭水啦。咁水力呢，亦都非常之足夠，沖得好舒服。咁男賓部嘅最入邊呢，亦都會有一個乾蒸房嘅，咁呢都非常之新呢，同埋乾淨嘅。大家嚟到呢，有機會可以入嚟試一試喎。行翻出嚟呢，我哋就見到水吧呢，就放滿晒食物。咁呢個呢，係中午嘅自助餐，除咗有白飯之外呢，亦都會有粥，食粥嘅配料。
另外自助餐嘅食物，咁亦都會有湯提供。而呢度嘅自助餐呢，就每日呢都會提供3餐嘅，大家可以根據翻時間呢嚟就有得食噶啦。咁飯廳就有3張台嘅。咁出到嚟按摩大堂呢，座位呢就真係非常之多嘅。咁相信呢星期六日假期呢都唔怕話冇位。而每一個座位呢，亦都有自己獨立嘅電視機。咁自己呢想睇乜就睇乜。非常之方便。喺大堂嘅旁邊呢，亦都有一間非常之新嘅艾草汗蒸房喎。咁大家做完大堂呢，入嚟嗰一局呢，亦都非常之舒服嘅。咁好啦，睇完大堂呢，就帶大家入去房區入邊睇一睇啦。有呢一個單人嘅足療房，有一種簡單嘅單人嘅按摩房。亦都有呢一種唔同佈置嘅單人按摩房。咁喺呢度呢，仲有一間好大型嘅 KTV 房嘅。咁入到嚟呢，10位8位朋友一齊喺度唱歌呢都冇問題嘅。咁呢一間 KTV 房呢，仲有啲坐廁。KTV 房地方好大，設備都非常之齊全。有興趣嚟嘅話呢，可以嚟到唱翻個 K 喎。咁好啦，我哋又介紹住咁多先啦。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可以俾翻個 like 啊！覺得有用嘅話咧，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我哋係一條全新嘅頻道，好需要你嘅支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拜拜。玩食瞓頻道係提供一啲大家可能好熟悉，又或者係完全唔知道嘅娛樂資訊俾大家。我哋除咗設立咗我哋嘅 TG 頻道，亦都為大家帶嚟微信客服嘅優惠。客服會提供唔同場所嘅報價同埋預約服務，大家記得加下我哋嘅 TG 群組同埋微信客服，享受更加多嘅優惠詳情。